咁啊綠色點溝出嚟呢？綠色呢，你就係要用2份嘅沙耶同埋1份嘅黃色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門畫室。今日想講嘅係一支筆混合所有顏色㗎。好，買到新玩具，呢個就係 CMYK 筆啦，即係話用4隻顏色，分別係 Saya 嘅藍綠色、Yellow 黃色同埋 Magenta 洋紅色，再加埋黑色，就係 printer 裏邊嘅4色墨水原理。然後佢教埋你下邊唔同顏色嘅份量，因此可以溝出所有顏色，即係好似 printer 咁樣啦，人肉 printer 啦，好冇？嗱，佢有晒啲份量，譬如黃色你要點溝出嚟呢？實際上你就係用100% 嘅黃色就可以溝出嚟㗎啦。而橙色係點樣溝出嚟呢？佢下邊亦都有所有份量，一陣間我會所有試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望下支筆先，黑色嘅筆桿加上透明嘅筆頭，就可以你見到係邊支針對出嚟啦，係咪？咁實際上係同我哋細個嘅嗰啲多色原子筆係一模一樣嘅，不過佢唔同就係有咗 printer 嗰隻4隻色咁解嘅啫。咁嗰個撳邊個掣有隻顏色啦，咁你唔會撳錯啦，係咪？嗱，有個有少少心思嘅做法就係黑色佢就係嗰個夾筆位褪黑色出嚟 ，OK？好，我試下啲色啊，咁就係原子筆嘅顏色啦。嗰個因為佢又係要藏4支芯入去呢，就等於以前我哋玩嗰啲4色嘅原子筆一樣呢，就係完全唔好揸嘅。咁亦都因為嗰4支芯係要褪出嚟嘅關係呢，你用呢就唔好發力嘅。咁我單純覺得就係幾得意咁樣啦。大家望到啲顏色都係普通嘅原子筆色嚟嘅，咁啲顏色都望下都尚算鮮豔嘅，真心。咁但係即係我不嬲原子筆我就唔畫我嚟寫字嘅啫，所以就冇咩感覺。再加埋黑色。好嗱，我跟翻個表呢，就溝翻啲色，大家可以望到呢個人肉 printer 嗰個原理啦。咁我覺得呢支筆可以大家上少少顏色啊，我嚟畫下啲少少公仔就都可以嘅。咁嗱，我又講一次啦，好冇啦？黃色你點溝出嚟呢？大家見到 CMYK 4個標準啦，係咪？講多次啦 ，C 就係藍綠色啦 ，Y 就係黃色啦 ，M 就係洋紅啦，嗰個 K 就係黑色啦。咁如果你要溝出黃色呢，頭先呢就100% Y 啦。跟住咧，你要橙色咧就係50% M 同50% Y。咁我知我畫得係衰啲嘅，不過大約溝到俾大家睇下。紅色咧，你要係即係1份33% 嘅 Y 加67% 嘅 M。好，你就見到咁樣，即係會紅啲咁樣啦。OK。咁如果你要係Magenta 嘅洋紅色嘅做法，你就係淨係用洋紅色嘅墨水啦。OK， 紫色我哋點樣溝出嚟呢？就係要係2份嘅 Magenta 加1份嘅Saya。OK， 好啦，藍色你點溝呢？因為佢嗰個藍色呢係藍綠色嚟嘅，所以你要用2份嘅 Saya 再溝多1份嘅 Magenta。OK， 嗱，大家明晒個道理咯，好。咁我溝埋餘下嘅顏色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你如果要用 Saya 嘅好簡單啦，咁你就100% Saya 就會有嗰隻色啦。跟住一隻係 Lamb 嘅色咧，係點溝出嚟咧？你係要一半一半啊，即係50% 嘅 Saya 同埋50% 嘅黃色。咁啊，綠色點溝出嚟咧？綠色咧，你就係要用2份嘅 Saya 同埋1份嘅黃色。
咁因為佢係原子筆啦，基本上就係啲顏色撈唔到嘅，咁你單純靠排線去做啦。咁我自己因為順手啦，一個方向排啦。大家如果真係有錢冇掟使咧，就買支玩咧，你就可以打交叉咁樣中橫咁樣去溝出嚟。好啦，而家我溝緊嘅就係啡色。嗱，啡色最得意嘅，啡色就係我哋畫畫叫污糟色，乜嘢色都有啲就係啡色啦。所以你係要用一份嘅 Saya、一份嘅 Magenta 同一份嘅黃色溝埋就係靚佢啦。好啦，灰色咧佢就得意啦，灰色佢就係寫住半份嘅黑色，咁即係啲黑色唔好排得咁密啦。咁黑色點溝咧就係100% 嘅黑色，即係話啲黑色排得好密。OK 就係咁樣啦。好嗱，大家望下。咁就都冇乜鮮唔鮮豔㗎啦，佢單純係講到嗰個4色 printer 嗰個原理嚟玩啫，呢支筆。咁啊，大家有錢冇掟使可以買，我就唔會再買第二次，因為其實唔好用嘅支筆。不過幾過癮，好冇 ？OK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次嘅短片，有咩情況想下邊留言，sorry 等你回答。Enjoy。大家好，歡迎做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10月份 Google Meet 掃描班啊，好10月份嘅 Google Meet 掃描班又嚟啦，咁詳情日期收費嗰啲就喺呢度。好10月份咧，我係繼續教呢個 Middle Tone Paper 加黑白色嘅掃描嘅，咁之前學過嘅朋友咧就可以繼續學啦。未學過嘅朋友咧都唔使擔心嘅，我而家講解究竟係乜嘢嚟。普通我哋掃描咧係白色嘅紙加一個深色嘅筆喺上邊畫畫啦。咁呢個 Middle Tone Paper 嘅最大唔同咧，我哋唔係用白色紙畫嘅，我哋係需要一張咧中間色調嘅紙張喺上邊加上光嘅位置，即係用一支白色嘅筆，同埋一啲暗嘅位置，即係加一支黑色嘅筆。咁我咧係有材料包咧賣俾大家嘅，喺嗰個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 link 嘅，咁你可以撳入去就可以買，咁我會寄俾你嘅。咁如果唔想買嘅朋友咧，想睇下屋企自己有冇呢啲材料咧，你唔一定同我買㗎嚇。咁你屋企需要乜嘢咧？咁係中間色調嘅紙張，咁係一啲啡色或者灰色都得啦。總之你唔係白色嘅，唔係黑色嘅，係中間色調嘅，咁啊唔好深啦。好似呢啲淺啡色係好適合嘅。咁另外要兩支筆，一支叫做白色筆，一支叫黑色筆。咁你可以有嘅話，如果你有白色嘅粉筆同埋黑色嘅粉筆，咁樣仲好最好啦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其實你有一支白色嘅無顏色筆，或者係黑色深啡色嘅無顏色，咁都可以嘅。但係我建議大家同我買啦，咁會容易啲用啦。但係冇嘅亦都可以自己預備。未上過我課嘅同學呢，我有啲上課嘅課程俾大家望一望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呢？整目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。呢啲呢，就係上過我堂嘅同學嘅作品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好，咁講下咧，呢4堂我學乜嘢啦？第一堂咧，我哋就係簡單翻少少先。咁我用 Degas 嘅一個芭蕾舞嘅drawing 去做啦。咁簡單啲就係中間色紙啦。咁我哋深色筆會勾咗個人啦。咁佢咧白色光位唔係好多嘅，咁就可以俾初頭學嘅朋友可以容易啲擺到，知道白色顏色喺邊度，容易跟到啦。咁同埋我哋又可以順便學下點樣咧畫一個人，就算佢嗰個 pose 好似個咁樣，有啲係隻腳又伸起啊，個頭又側啊，同埋個角度咧係下邊望上去，咁究竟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會喺第一堂裏邊學到。
咁第二堂呢，我哋就可以呢做一啲深入少少嘅研究啦。咁呢，我就係揀咗一張呢係有個百櫃喺度啦。咁啊重點就唔係個人嘅，重點就係佢身上面嗰個布呢嘅摺痕啦。咁你可以當係學人物畫又得。同時間我係着重多啲點樣講去表達布嘅質感，用呢個中間色紙黑白筆嘅運用。咁就亦都係畫得好開心，同埋你學咗之後呢，之後你畫嗰啲布呢都會比較容易好多。好，最後呢，第3、4堂呢，我哋就2堂畫一張深入啲，不過一嬲我都係咁樣噶啦。總之4堂課程裏邊呢，第一堂一張，第二堂第二張，第3、4堂我用2堂時間去畫一張，咁就會深入啲去。我哋畫隻貓咪。咁就呢個呢，就係一個版畫嚟嘅，張原圖咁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個 concept 都可以照去做呢個灰字黑白筆嘅。咁就係我話中意貓噶啦，咁啊私心啊畫埋隻貓啦。咁就同埋我哋可以睇下點樣可以表達到多少少貓嘅形態啦、毛嘅質感啦，同埋呢，你見到個頭係光啲，個身呢就係喺嗰個暗啲嘅位置，點表達到一個前邊光出咗嚟，後邊暗伸入去嘅感覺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就係用2堂完成。OK，咁就4堂嘅課程嘅內容就講完啦。咁就歡迎舊嘅學生參加啦。新嘅學生呢，我每次都會照顧你哋嘅，所以新嘅學生冇經驗嘅都可以一步一步跟到學，係冇問題嘅。OK，再提多次下邊link 喺我哋個 description 嗰度呢，就會有賣材料包嘅，冇嘅話自己準備都可以嘅，好嘛？咁我希望喺10月份嘅 Google Meet 畫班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點點點點.com。拜拜。